OK，好，我哋藥貼咧嘅功效咧，就係為咗鬆解手指嘅關節裏邊嘅黏連組織，即係講緊呢一個位置，佢有嚿好硬嘅東西，嗰個就係黏連組織啦。咁啊貼咗藥咧，佢呢一度咧就會變細變軟。咁如果細關節你唔識觀察嘅話，唔識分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攞大關節嚟去對比啦。咁就生命線嘅底部。佢呢一度咧有嚿好硬嘅東西喺裏邊嘅，嗰個亦都係叫做黏連團塊咯。咁啊貼藥咧，你就會鬆解，令到呢一度呢一嚿嘢咧會變細變軟。咁鬆咗之後，佢其實呢一紮嘅肌肉咧，佢跟住就會一齊鬆解咗。咁你嘅圓肩咧就會改善。咁個血液循環咧好咗之後咧，咁啲症狀咧同埋個皮膚嘅質地咧，佢都會改善埋嘅。